辛苦我行咗咁多日翻山越嶺，原嚟而家搞到蕩失路。你隻豬你唔識路，你睇導航啊嘛。唉，導航唔使錢咩？而家唔係錢唔錢嘅問題啊，係我哋出嚟咁多日就餓足咁多人，唔係俾人當賊辦就當妖怪。喂，你做咩啊？餓得滯，我食2隻蚊煎咯。你取經人，你唐僧嚟㗎，你食肉。當初話做下戲演下唐僧啫，冇話過將呢個9981難都過戶俾我哋㗎喎。你咪咁頹啦！古語有云：少壯不努力，唔使做嘢好到極。書山有路勤為徑，學海無涯我掉頭，不思進取，死埋一邊啦！阿星爺啦，你過嚟啊！從今日起你唔可以咁內向，逢人就介紹自己，我係齊天大聖，我係聖大天聖天大。你個內存條係咪冇帶啊？內存條我係內存你條命啊！你係齊天大聖啊！內存條冇我冇內存條，我冇啊！我梗係知你冇內存條啦！我話你係齊天大聖啊！喂，你耐心啲教啦，佢細路仔嚟噶，唔耐心，我唔耐心，一早喐咗佢咯。我唔耐心你嚟教啊！我都冇話我要教佢，要你耐心啲啫。我冇耐心啊嘛，你有話你教啊嘛。睇呢個樣就係撩交嗌嘅，忙咩啊忙咩啊？你咩我咪咩你咯？你咩我啊？咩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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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我問你咩啊？你想咩啊？我都唔知你咩乜鬼啊！我屎級啊！我 OK 啊！九唔搭八嘅死豬頭，等我行近啲臭死你！喂，你行遠啲啊，咪踢死你啊！有人少句啦，正所謂咧，取到西經啊就係福，早咗啊團隊嘈到哭，笑死山頭嘅外來妖，鬼晒咁嘈啊眼碌碌，咁得閒喺度唱歌，掘兩碌番薯翻嚟啊！去啦，係嗱，大舊所以你千祈唔好沮喪啊！演講係種學問嚟㗎，但係有陣時唔係話你唔出聲，啲妖怪就唔恰你就唔打你㗎啦嘛。反而啲妖怪知道你係齊天大聖，佢唔敢喐你㗎。呢個叫咩啊？叫保命介紹啊！我係齊天大聖，啱啦。齊天聖大，慢慢嚟啊！叫齊天大聖，大聖齊，唔係大聖齊啊，係齊天大聖啊！大專咧絕對比本科叻嘅，本科咧分太高咧就會脫離我哋群眾。你個茶煲咧成晚冇瞓喺度咁混沉沉啊！Good morning 嘅，你一晚冇見多咗啲鬚嘅。我從阿星爺格拉底毛度掹咗啲過嚟嘅。咁阿二師兄咧，我喺嗰度教緊我哋祖國未來嘅花朵。姓咩齊天啊？姓咩齊天？齊天大聖，齊天大聖啊！姓咩齊天啊？你教死都唔正，你放開我，你冷靜啲啦！激死我，教通宵都係咁。細路仔唔可以靠打噶，用心感化佢啊嘛。感化？你學過胎教啊？呢層咁又冇啊。總之你咁打會打傻佢。邊度搵件衫過嚟噶？着起身又似模似樣啊！山下有戶人家嘅，我見佢瞓緊覺，我過去問佢啲衫要唔要啊？咁人哋唔出聲，即係唔稀罕啦，唔稀罕我哋拎走咯。呢啲咧，呢啲架撐喺邊度嚟噶？又係你未經人哋同意拎走嘅係咪啊？我問過人哋噶啦，人哋瞓緊覺唔得閒理我啊。你呢個造型咧硬係爭啲嘢，爭啲咩咧？嗱，你擔住佢得噶啦，兩手揈揈唔好咩？唔好再出聲，唔講嘢啊！唔講嘢咁唔得噶，我死噶！你拎住啲舊磨刀石啊，有咩用啊？當你口水多過茶嗰陣時，你拎嚟磨兩下，我打死你啊！打死你啊！真係教死都唔正。齊啊，係齊天大聖，齊啊！冷靜啲，冷出細路啦，先明啊！齊天大聖啊！辛苦我行咗咁。小紅書